你會見到啦，完全係一個咧透膚嘅一個效果。咁所以咧呢一件咧係攞嚟俾大家咧有時玩下一啲穿搭嘅。咁同埋咧好多時候我哋之前買有啲套裝裙嘅，就咁可能有啲帶啊或者背心裙，好多人就話我咧襯啲咩外套好咧，但係又怕熱喎，又唔想打多一件啦厚地地嘅外套。咁其實咧可以咧不妨攞呢一啲啦嚟到去做啲 mix and match 嘅，因為佢全套咧就係助你入邊會襯其他嘢。咁如果你簡單啲嘅，可能啦入邊就咁着個背心啦，或者係平口嘅 bra top 亦都得。或者係有時可能係襯下啲嘢做底都得㗎。咁頭先咧，少少咪有見到啲背心咧通花嗰啲嘢，你又唔知入邊攞啲咩嚟襯啦，咁你又可以咧攞呢啲嚟到去做底，on top 攞嚟襯一啲 layer 咁嘅嘢。咁所以呢一件咧係超百搭嘅。本身咧呢件咧佢布料咧亦都係超有彈性嘅一個棉質混合料咁有翻一個咧微微嘅透膚感。咁呢件咧着起上嚟啦，本身咧佢兩邊咧其實係做翻一個正前方係做雙索帶嘅。索帶嘅好處啦就係一嚟個版型啦會係變咗一個比較修身嘅效果啦。咁同埋咧你會見到呢個咧寬闊度可以自己調校。嗱咁我攞另一個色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就係咁跟前面你會見到啦，兩邊咧係用翻個索帶嘅。咁你見到就咁平腳咧就冇咁顯瘦嘅感覺，就好似普通一件透嘅T 恤嘅效果啦。咁但係多咗呢兩個索帶咧，顯瘦度即刻係相當高。咁同埋成件衫冇咁沉悶啦。同埋你見到啦，佢又係梳咗之後咧前面有翻個圓。咁就算咧你下身襯有個肚腩仔咧，呢個咧都係可以咧有少少點綴嘅效果，同埋護身嘅好處就係唔必肉啊嘛，係啦，唔會話咧做到好緊身。咁呢個咧就攞嚟俾大家做配搭。兩邊 shoulder 位咧佢係配翻個 shoulder pad， 但個 shoulder pad 咧黑色就配黑色啦，佢而家手上係白色咧，佢亦都係配翻個白色嘅。咁一樣啦，又係靚啲嘅，即刻你呢啲肩膊位咧可以更加晾得起件衫。呢啲咧係可以俾你有時攞嚟當底着，外邊襯啲小背心，襯啲layer 咁嘅嘢又得，或者你入邊可以襯啲連背心裙啦 on top 加呢一集，咁可以咧你會見到有少少咧可以遮到個手臂位嘅。好啦，或者有時甚至乎夾邊就咁着 bra top 同埋嚟咁啦，開始天氣越嚟越熱啦，大家可能會去下游水啊，着下啲 bikini 啊、泳衣啊，咁呢我即係有時可能上水嘅時候尷尬或者唔知襯啲咩，就可以攞呢啲嚟到去做。所以咧呢啲咧夏天咧係人手必備嘅。咁由於佢本身咧亦都係做翻個豐闊嘅版型，所以細中大碼都適合。佢咧都同3個顏色嘅，咁我覺得咧其實型格啲或者大家容易配襯啲咧，咁我覺得黑色咧係大家必入嘅顏色嚟㗎啦。咁另外咧佢有呢個沙白灰，本身做一個貼灰色，係啦，咁顯瘦度亦都係相對除咗黑色之外咧，咁呢個貼灰色都係顯瘦嘅。咁但係有啲靚靚，如果你係多淺色嘅下身，我譬如有時想撞牛仔褲啊、淺杏啊、牛油黃綠啊嘅顏色咧，咁就要揾翻個淺色係嚟到做配襯啦。呢個咧佢係做一個淺杏色，全件咧係有一個微絲膚感，同埋佢個布料咧係做翻一個好通爽，佢有少少壓紋嘅效果㗎。